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蘇芙啦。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舒痛治療、居家伸展、冥想靜心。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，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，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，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。咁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！近排又到咗春天潮濕天氣嘅時間啊，屋企嗰啲衫呢吹極都唔乾嘅，仲要成個人呢濕氣好重咁樣啊，就好似一嚿吸咗水嘅海綿咁樣呢，好似成日都好唔自在咁樣嘅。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呢明明有時瞓到好足噶咯，但係呢返到公司又或者喺屋企呢成日都烏眉瞌睡咁樣，胸口呢有啲翳住嘅感覺。仲有啲咧，成身有啲水腫啊，小腿嗰啲位置有啲水腫咁樣，咁咧其實就代表你身體有濕氣噶啦。咁我問你啦，你知唔知咧？除咗飲去濕茶啊，開下抽濕機之外咧，其實啊做瑜伽都可以幫你排濕氣噶。首先，其實點解濕氣會影響身體嘅呢？嗱，香港咧其實就出名好潮濕噶啦，尤其是係春天啊，潮濕有霧。當你身體裏面嘅濕氣咧排走唔到嘅時候，咁身體就好自然就積聚咗一啲濕氣啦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呢一個係損害呢個脾胃運作嘅功能嘅，就即係代表咧影響咗我哋嘅新陳代謝啦、消化嘅能力噶。令到咧有啲廢物滯留咗我哋身體裏邊，繼而咧就會影響咗身體唔同嘅功能啦。就好似係平時可能我哋瞓覺唔係瞓得好冧啊，消化又好似麻麻地滯住咁樣，成個人咧好似提唔起勁啊。之後就講緊身體啦，又有啲水腫啊，有啲肥肥地咁樣啦，嗰啲小腿嘅位置啊，又或者係手臂後側嘅位置啊，肚腩仔啊，咁烏眉瞌睡啦，關節酸痛、皮膚濕疹等等啊，嚴重嘅話咧就會影響到我哋嘅抵抗力添啊。咁既然係咁嘅話，我哋可以點樣去改善身體呢？都係喺中醫嘅角度啦，驅走呢個水腫同埋濕氣最好嘅方法就係健脾啊。因為健脾呢，你就可以令到體內咁嘅濕氣排走啦。要養好我哋嘅脾胃，除咗喺飲食着手之外啦，其實練瑜伽同埋做運動都非常之有效嘅。今日咧就介紹大家3個好簡單嘅瑜伽動作，主要嚟講咧，我哋伸展嘅位置係我哋嘅膊頭啦、胸口啦，同埋我哋嘅腸道都可以按摩到嘅。咁等大家咧，即使係回南天啊，我哋都日日精精神神啊，冇晒我哋啲倦容嘅感覺嘅。大家準備好嘅話，我哋預備一張瑜伽墊。今日嘅動作呢，我哋就要係攤喺張瑜伽墊嗰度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預備瑜伽墊啦，瑜伽磚就可以唔需要噶啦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準備好所有工具嘅話啦，咁我哋先攤喺張瑜伽墊嘅上高。你塊面呢係對住瑜伽墊嘅。咁然後呢，兩隻手放喺身體左右兩邊，兩隻腳伸直。好，而家慢慢將你兩隻手放到去腰背後面，我哋而家下巴係先着地嘅。好啦，雙手喺背脊後面揸住拳頭，十指緊扣。我哋將你嘅兩隻手臂伸直嘅。好啦，慢慢吸氣嗰陣，將你嘅手臂完全推到好直嘅喺腰背後面。好，我哋吸氣，將個頭抬高，記得咧唔係淨係將個頭抬高啦，要下巴、心口都盡量抬高佢嘅，係嘅，要用啲力嘅。好啦，跟住腰背用力嘅時候咧，記得保持呼吸 ，feel 下咧我哋嘅膊頭旋向後面，肩胛骨咧好似中間有啲嘢好想夾住佢咁樣嘅。咁你兩隻腳咧記得唔好飛起啦，兩隻腳咧都保留喺地下。
好啦，停留10下嘅10個呼吸，10個呼吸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放鬆噶啦，隻手咧可以慢慢撳翻起個地下。之後咧，如是者可以自己做多2 round 嘅，每一 round 咧就做10個呼吸。呢一個動作咧可以幫助你咧將你個胸口打開，將你個膊頭旋向後面，係一個開胸伸展膊頭嘅動作嚟嘅。咁如果大家唔夠時間嘅話咧，你可以停咗呢個 podcast， 做完呢個動作咧先至繼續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動作咧就係反斜板式啊。我哋今次咧先坐喺張瑜伽墊嘅上高。係啦，頭先咧係個面部係向瑜伽墊嘅，今次咧我哋就係坐喺瑜伽墊嘅上高。好啦，你哋2隻腳向前伸直嘅，2隻手掌放喺 pat pat 嘅後面，手指指向前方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將你個胸口抬高，吸啖氣，將你嘅心口咧頂高上天花板嘅，好想。好啦，呼氣嘅時候，腳掌踩穩喺地下，臀部用力收緊，慢慢將你嘅 pat pat 向上抬高。好啦，而家你個人呢，就係你2隻手掌手指指向前邊啦，喺地下，然後你隻腳掌都喺地下啦，伸直嘅膝頭哥嘅，但係咧你個 pat pat 就係喺抬高咗，向住天花板嘅方向嘅，成個人咧側面睇就好似一個斜面咁樣，個面咧係望向天花板嘅方向嘅。記得咧將你嘅核心，即係你個 pat pat 嘅位置咧收緊，胸口向上抬高。咁但係咧都要注意翻啦，盤骨唔好過分推高喎，啱啱呈一個斜面直線就 OK 噶啦。我哋喺度咧可以停留10個呼吸，如是者咧你都一樣可以做多2 round，每一次咧10個呼吸嘅，一樣啦。如果唔夠時間嘅話咧，可以停咗呢個 podcast， 做完呢個動作先做下一個嘅。最後尾一個動作咧就係臥姿脊椎扭轉式嘅，呢個動作咧係瞓覺之前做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佢可以幫我哋按摩到我哋腹部嘅內臟啦，促進呢個腸道嘅蠕動嘅，又或者咧其實唔係瞓覺之前嘅，起身之後都可以做嘅。咁好啦，呢一個動作咧，我哋首先瞓喺度先啦。首先我哋瞓喺張瑜伽席嘅上高，2個膝頭哥今次係屈曲嘅，慢慢將你嘅膝頭哥咧拉到去胸口嘅位置。好，準備好咯，我哋呼氣嘅時候，將你2邊膝頭哥慢慢跌向右邊嘅地板。記得咧，你2邊手咧都係一樣放喺身體嘅左右兩邊先嘅，係啦，淨係將你嘅膝頭放喺右邊。所以咧，你而家係呈住一個好似一個扭轉嘅動作，瞓喺度嘅扭轉。好。將你嘅膝頭哥放咗喺右邊嘅地板之後咧，慢慢將個頭咧望向左手邊，將你嘅左邊手都攤直向左邊，視線望向左邊嘅手指，記得膊頭咧黐住喺地板啊一樣。好啦，維持咧10個呼吸之後咧，我哋就轉邊噶啦。好，最後3個呼吸。好，慢慢咧將你嘅膝頭哥拉翻向中間嘅位置，將你嘅膝頭哥慢慢放向左邊嘅地下。今次啦，將你嘅頭擰向右手邊，右手隻手放向右邊伸直嘅，視線望向右邊手指，記得膊頭緊貼喺地板嘅，成個人咧一樣係呈一個脊椎扭轉瞓喺度嘅扭轉姿勢。呢個動作咧就好似扭毛巾咁樣咧，可以慢慢按摩你嘅內臟，慢慢將你裏邊嘅濕氣咧排出嚟。咁亦都可以咧，可以幫助你嘅肚啦，如果有肚脹嘅問題啦，又或者便秘咧，都可以舒緩嘅。今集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資訊，可以隨時留言分享話俾我聽嘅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，可以 follow 我 IG 支持一下啦。
又或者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 podcast， 又或者留 comment 俾5星評分我，等我知道咧大家都係中意聽我嘅內容嘅，等我可以繼續做好啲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好啦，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